今日就由我一屋四寶嘅 Yan 帶埋2位小朋友嚟到 Osaka Guest 主理嘅黑廟私人。呢個地方入場係免費嘅，無論你要搭地鐵或者 JR 嚟都係好方便㗎。哇，咁多人嘅！原來由而家開始，直至到2025年嘅12月25號，佢哋同小新一齊合作搞緊活動啊！就係整呢個咁可愛嘅小新曲奇餅啊！呢個廟私人嘅環境真係好好啊！對面呢就有個 Eon Mall， 參觀完仲可以行埋街食埋飯先返屋企。呢個廟私人呢有4層嘅。入場係免費，係一啲特定嘅體驗呢先需要收費。而報名處啊，或者你想查詢有啲咩活動呢，都係喺晒2樓嘅。佢呢度講咩㗎，哥哥？我2個仔最中意就留喺1樓呢度玩啦。因為呢度有好多小遊戲啊，佢哋就係透過小遊戲話俾小朋友聽乜嘢係環保，碳又點樣可以能源再生呢？你一再配得細佬？喂，你咁樣就唔啱啦。呢個好難3樓同4樓就有示範單位睇，仲有好多可以用到 gas 嘅產品介紹俾你嘅。喺嗰邊我就冇拍太多片啦，留翻俾你哋自己睇啦。6歲媽哋啊！2樓仲有一個遊戲 corner 係 for 一啲比較細嘅小朋友嘅。如果玩攰咗、頸渴、肚餓嘅話咧，呢度都有埋餐廳可以俾各位休息㗎。講咗咁耐，終於到我哋今日嘅重頭戲啦！雖然我哋門未開都已經嚟排隊，但係已經去到3點半呢個場次，亦都係今日嘅最後一場啦！洗手，我哋準備開始整曲奇啦！唔係哇酷啊！去到佢已經 mark 咗位俾我哋噶啦。呢個活動嘅收費呢，就係2000yen一個曲奇，你可以2個人、3個人整1個曲奇都得，或者好似我哋咁，每人報名自己整1個。我見啲小朋友都睇咗先。材料已經準備好晒俾我哋噶啦，仲有圖文並茂話俾你聽點樣做先會似呢隻小生呢？當然你可以加自己嘅諗法落去啦。先用一嚿大麵團壓成小新個頭嘅形狀先。哇，原來咧都幾硬㗎，都幾用力㗎。你睇下佢要跪晒喺張凳嗰度整啊！因為你手熱啊嘛，係咪？整緊嘴仔啊！哇，你個嘴好大下都。好。唔緊要嘅，你中意大中意細都得嘅。預計整呢隻小新嘅時間呢，就用半個鐘頭，搞掂咗舉手話俾老師聽，佢就會幫你記低個名，然之後1個鐘頭就可以過嚟攞返㗎啦。細佬爺爺。搞掂咗，佢會俾個好精美嘅盒仔你拎住返屋企啊！佢哋2個想即刻偷食，我話唔准啊！返到屋企先准開，睇下個背面，俾我睇下個盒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，仲可以寫名。好，係咪而家開始食啊，細佬？吓？睇下，係咪朱古力味嘅頭髮？係。你估你可唔可以一次過食晒啊？好唔好食㗎？吓？哥哥你而家食唔食啊？而家食咯，係啊，就大喎！哇！啜佢一啖啊！而家佢哋喺度睇緊蠟筆小新食蠟筆小新嘅頭。啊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整呢啲嘢，你仲去唔去啊？仲去？我唔去。
你唔去啦嘛？咁我就同哥哥約定咗啦。拜拜，拜拜一陣啦。好慘啊！崩你個頭。多謝各位支持一屋四寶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鐘仔啊！拜拜。